啱啱拉過嘅咧係 Warford 第36首 Moderato。咁喺我頭先嘅拉奏嗰度咧，我係某一啲音咧係會將佢拉長。嗰啲係乜嘢音嚟嘅咧？嗰啲係到達3把位嘅第一個音。譬如一開始呢個小節 Re Fa La Re， 點解我要將佢拉長咧？嗱，已經唔準啦呢個。雖然係一個 major third， 但係小心咧，呢個3度咧冇我哋所想象中咁闊嘅。所以如果練嘅話咧，我亦都會將呢個 F sharp 係拉長少少，等我咧聽下佢係咪真係準。嗱，呢個音我會拉長啊，準啦！大家如果一下子聽唔出準定係唔準咧，可以同空弦隔離 D string 對下。另外，如果有一啲係第二條弦係 G string 嘅話，我亦都會俾時間手踭準備，兩隻手協調。譜上面有 accidentals 嘅音，一啲臨時嘅轉音，譬如喺呢個小節啦 ，Ti Do Re Mi Fa So La， 正常啦，喺 D 大調咧係唔應該有 G sharp 嘅。而如果我哋見到一啲 accidentals， 記住俾多少少時間自己聽下呢一個手指係撳得準唔準，呢個 G sharp 係撳得準唔準。然後如果有半音嘅話，一齊落啦。半音啦 ，G natural 同 F sharp。乜嘢時候係要將呢啲音拉長咧？就係當我哋有音需要確認，或者有一啲比較陌生、比較少拉嘅把位，某啲音咧我哋唔係好慣用3手指去撳。遇到呢啲音嘅時候咧，我哋俾多啲時間自己係兩隻手去協調。咁嘅話咧，先至係針對性去練，所以唔好一見到一首練習曲就用一個速度去練。我哋要根據練嘅目標練習係有好多唔同嘅方法嘅，唔係淨係得一種嘅。